好啦，而家教呢度咧就係桂花相連燉血燕嘅，咁材料就有處理好嘅血燕啦、桂花，咁同埋去咗心嘅蓮子、冰糖，咁同埋當然有水啦。咁首先煮咗個蓮子先，因為煮蓮子嘅時間係需要長少少嘅，啲冰糖啦。咁啊將洗乾淨嘅蓮子咧就擺落去，咁就唔使冚蓋嘅。目的咧就想去慢慢個汁慢慢收濃，變成一個煨糖蓮子咁樣樣。咁跟住咧，將處理好嘅血燕就擺落個燉盅度。咁啊加冰糖啦，咁同埋加啲桂花。咁桂花大概係1至2茶匙就夠噶啦，因為佢好香㗎，少少。咁然之後咧就加水，咁大概8分滿就夠噶啦。咁跟住咧，亦都係要用保鮮紙冚住佢，應該傳氣啲嘅。咁加蓋之後咧，就可以拎去燉啦。亦都係水滾之後燉大概1個鐘頭到。咁大概45分鐘至1個鐘頭到咧。咁個蓮子就收乾水同埋煲腍咗啦，咁個蓮子就可以嘅咯喎。咁大概1個鐘頭之後咧，個燕窩燉好啦，我哋可以攞上嚟啦。哇！咁就可以上碗啦，好靚啊！哇！咁跟住咧，先將個蓮子加上去。咁點解唔一齊燉咧？因為蓮子加埋落個燕窩度一齊燉嘅話咧，就會令到個燕窩好濁唔靚噶啦。咁就可以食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桂花相連燉血燕啦。